喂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WFC 頻道，又係我家條。而家喺米子嘅一間釣具店，咁又3年前咧嚟過一次，咁個當時呢間鋪啱啱開，咁啊3年後啦，又經呢個地方啦，咁啊入去睇下有啲咩稀奇古怪或者有啲咩有趣嘅嘢啦，係咯 ，Let's go。喺日本有樣嘢好多釣具店咧，佢哋有好多情報啊，或者出船嘅資料咧，可以俾大家參考。咁甚至乎一啲釣鑊咧都有同大家分享一下，甚至乎一啲新手啦，新手應該點樣做嘅嘢啦，全部都好多五花八門，乜都有啲，值得學習。一大堆冰箱啦，由頭至尾啦，非常之多，就連啱啱出嘅都有，睇到價錢都好平。盒仔都有一堆，兩個都咁靚，買邊個好呢？定係買晒佢算呢？睇下呢啲幾靚，呢隻真係好特別，要諗一諗。本身都想話八卦下多節杆，咁但係其實喺日本呢度並唔係太流行多節杆，因為正常嘅人哋地方大，出入都係揸車，根本冇需要多節杆，咁所以都係參考性質啦，睇下就算啦。不過啲嘢都幾豐富嘅呢間鋪頭。好啦，嘢就睇完啦。咁普遍東西其實同香港真係差唔多，價錢而家可能因為冇咩節日特別咧，冇乜特別優惠。咁就種類方面平平貴貴都有啦，就算同一樣嘅嘢平同貴都有好多嘅。咁但係附近都有其他嘅，睇下仲有冇機會去下第二度睇下啦。咁而家都落緊雨，同埋天黑啦，差唔多要去食飯。睇下下次再去第二間睇睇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。Agua.